係啦，夫人咧喺房啊，佢有冇出到街？冇出到街。夫人冇出到街，好彩數，好彩數，冇事幹，自己嚇自己。相公，夫人，你翻嚟啦咩？係啊，你冇出街咩？冇。你好寂寞咧啊？唔緊要，翻入房坐啦。哦。夫人，請坐。相公，請。夫人，今日我用東坡之藥黃山上雪，是令你冷落閨房。我奉上香茶一盞，療效齊眉之勁。相公，呢杯茶你斟俾我飲唔啱嘅。啱，應該。我話應該由嗰個女人斟俾我就啱啦。俗語都有話，妾侍斟茶俾大婦飲啊嘛，咁何必要你先至籌謀代小生呢？相公，所謂天若無信，雲雨不興；地若無信，草木不長。人如無信呢，等於禽畜啊！你今早臨出門嘅時候，對住呢支青梨醬講過啲乜嘢說話？夫人，你把面一沉，我就心如水亂啦。你放下青梨醬，容我慢慢品嘗啊。好。Sir， 今日蘭亭之內可有婦人在座啊？冇啊。貴相夫，真係冇婦人在座？冇咧。咁着藕色衣裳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借哦，借翻嚟嘅係嘛？唔係，今日風雪漫天，桃林靜，黃山小路甚孤清，有一個過路，梗係有個過路姑娘經隻影，佢桃花避雪入蘭亭。係啊，夫人你真係聰明啦。呢啲唔係聰明，咁人之常情啦。相公，咁我怪錯你咯。相公，請坐啦。夫人，坐。夫妻好比同林鳥，歡笑圓舞奏馬聲。郎君你還我的玉錢，我哋登前好把痴心聲。吓？玉錢？相公，還我玉錢啦。姐，
心，你俾個鴛鴦枕，我墊下膝頭都好啩。欠奉啊！